世界上最好嘅藥係咩啊？世界上最好嘅藥就係我哋腦作中留低呢4步。如果我哋每個中國人都識得呢4步嘅話，就唔會有更多人喺呢度梗嗰度梗，呢度塞嗰度指標高噶啦，更加唔使使晒啲老本去整嗰啲咩大橋鋪路啊！我嘅方法從來都唔保密嘅。如果你俾呢個問題困擾咗好耐嘅，呢條視頻一定要認真收藏好。依家好多新式嘅藥咧，擺明就蝦我哋老百姓，說明書一大堆，睇都睇唔明，成到複雜都咩緊。今日咧我就用大白話將呢個方子講俾你知，你中意去邊度買就去邊度買，完全冇限制嘅。你記實啦，無論幾大年紀，三七、丹參、天麻、西洋參呢4味嘢按1:1比例打成好細粉，每日早晚各一次，每次筆4勺，用溫水沖水飲就得噶啦。無論係男定係女，堅持20幾日，你成身都通晒噶。如果你唔識得呢個方有咩用嘅，就去我評論區第一條自己睇啦。屋企冇準備嘅話，可以去嗰度揾，去嗰度帶嘅，已經幫你打好粉噶啦，直接沖嚟飲就得噶啦。